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財靈貓。今日會繼續介紹我喺台北第一日去過嘅地方。除咗誠品，我仲去咗一個朋友推介話，通常只有自己揸車嘅人先會去嘅在地人夜市，然後去埋另一間24小時嘅書店添。到底分別喺邊度呢？咁就一齊睇下啦。呢個係台灣一間好大嘅文具鋪，叫做9x9。是2026年4月30號星期4為止，有收到通知的友誼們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中南廣場呢？中南廣場，我覺得我次次嚟呢一個9x9都覺得呢，佢同中南廣場好似㗎，因為中南廣場又係呢賣呢啲類似嘅嘢啦，即係賣文具啊。除咗文具之外啦，呢啲簿啦，又會賣呢啲護膚品周邊啊，其他嗰啲林林沈沈啊，呢啲福袋，台灣好興呢啲福袋㗎。一個價錢裡面你買咗之後，就睇下你抽到啲乜嘢。跟住呢個就係嗰啲玩具啦。消費滿800元以上，可享最多1小時免費停車。詳情請洽服務台人員。面膜紙啊，信紙啊，佢哋啲信紙都好靚啊。呢個係我哋以前細細個寫嗰啲紀念冊啊。跟住仲有呢啲貼紙啦、公仔啦，小朋友最唔中意嗰啲啦，生字簿。活動等着您還在等什麼？快來掃取 QR code，成為90份子吧！呢個應該係禮物袋，佢嗰啲貼紙都好靚㗎，我想講，哎呀幾特別。睇得唔得意咧？柴犬都啊！我成日都覺得呢一個地方呢，如果俾我啲文具控嚟呢，都幾慘，都唔知買得幾多嘢。好彩我唔係文具控啫。咁就例牌一定有賀卡㗎啦，所有文具店點會冇賀卡呢？係咪？呢啲密實夾都有，跟住運動用品啦。玩具，我呢個磁力拼圖喎，唔知點玩。啱啱嗰啲呢啲就係嗰啲小朋友玩嗰啲玩具。仲有呢一啲係board game，跟住又係啲小朋友唔中意嘅嘢啦。一睇到呢啲呢，就係讀書㗎啦，呢一啲就開心啲咯，可以玩畫圖畫嘅畫冊。呢啲就唔開心啦，
住就畫筆啦。畫畫嘅嘢啊！哇！呢個素描本幾靚喎，認真。同埋呢間嘢啲嘢真係唔係好貴㗎，你見到佢嗰啲全部台幣喎，你要記住，台幣呢個價，即係港紙更加平。咁就呢個係 B1 層嚟嘅，呢啲就摺紙，你睇啲摺紙10幾蚊咋，即係香港幾蚊啊！陣間就可以睇埋上面啦。咁啱啱就落喺下面嗰層，依家上返嚟呢，見到大部分都係文具嚟嘅，真係。係啊，全部都係不過就有啲台灣嘅，即係電腦嗰啲增高架啊。呢啲就嗰啲電子產品啊，係咯，連咪 stand 都有。電競耳機都有，不過就亦唔會係我哋平時用開嗰啲啦。咁就係一啲係咯，呢一層就係全部大部分都係一啲文具類嘅嘢嚟嘅。咁就同啱啱嗰層就唔同啦，啱啱嗰層就有啲玩具多啲。釘書機啊 ，mouse pad 嗰啲滑鼠，跟住呢啲就電話嗰啲嘢啦，轉冊啦，筆盒啦。PP 鍵盤啦，呢啲又有 memory stick 啦。係咯，就係呢啲，通常都係文具多㗎啦呢度。咁都有玩具，不過就喺前面少啲嘅位，同埋就公仔嗰啲。黐卡啊 band 嗰啲多咯，咁都有呢啲卡嘅。佢係呢啲就真係有品牌嘅玩具咯，呢一層就有佢哋嘅台灣家波、皮卡丘。跟住仲有食嘢嘅添，零食嗰啲都有。咁呢間9x9就大概行晒啦。今日朋友帶我嚟呢一個第一次嚟嘅基隆廟口夜市，佢話咧呢個夜市咧係有車嘅人先至會嚟，所以咧唔係太出名，即係啤士林啊、橋河街嗰啲咧，呢一度就會冇咁出名，但係都係好多嘢食喎。同埋佢嗰個即係排嗰個位咧，係排得好好嘅，唔係亂咁排嘅。要吃不吃？還是少少？非常之有秩序喎。
哦，係咪因為有呢個廟，所以就叫廟後街夜市咧？要錢啦！如果我嚟親呢啲地方，淨係食滷肉飯，會唔會太渣咧？哇！有我中意食嗰啲奶油煎料蛋啊！我排嗰啲啊！你要吃幾條？有冰糖葫蘆添啊！呢度仲有一大扎。我而家完全覺得咧，跟在地人去夜市食嘢咧，真係好好，真係食啲嘢係特別好味嘅。啱啱食咗個雞扒啦，有個蒜頭腸仔。哇！原來嗰邊仲有喎。其實行呢一個夜市呢，呢一條街真係超似香港嗰個通菜街咯，即係女人街。你睇佢哋賣嗰啲嘢，有手袋啦，又有呢一個手機殼啦，只不過係多咗啲嘢食位啊，又或者係台灣好興嗰啲攤位遊戲啊，即係嗰啲射波波啊、擲色仔啊、套圈圈啊嗰啲。呢啲就香港冇之外呢，你睇下呢度又有一檔，咁啊又有啲賣手，係咪呢個係賣嗰啲鐘啊、錶啊，有啲首飾啊咁樣嘅嘢。咁呢一個就有啲彈珠台咯。咁我去返結尾都會有一啲食物可以望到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咗呢一間博客來書店啦。我就從來都未嚟過嘅，因為呢前幾次嚟台灣呢，博客來都未開幕。咁我朋友就同我講啦，話原來博客來都係開24小時嘅喎。作為書蟲嘅我聽到，咁就梗係一定要過嚟啦。喺基隆夜市食完嘢之後呢，就揸車過嚟，好似係喺台北101附近嘅。其實博客來同金石堂呢，可以同誠品一樣，都係齊名於台灣3大最老字號嘅大型書店嚟嘅。只不過呢，博客來同金石堂之前呢，就好似淨係會做網上面嘅生意，直至到近年呢，先至話會想進駐商店，然後開一間實體嘅書店啦。所以呢，其實你哋會見到，無論係書店嘅面積啦、規模啦，定還是佢哋開嘅分店數量呢，都一定唔可以同誠品相提並論嘅。但係呢，佢哋擁有嘅產品呢，都係可以話齊全嘅。咁書就一定有啦，咁就會有埋文具啦，亦都會有埋一啲生活嘅用品。佢仲有一個細細地嘅 corner 係專賣一啲唱片類嘅嘢嘅。咁當然亦都會有呢一個 board game 同埋玩具啦，但係佢 board game 同埋玩具呢，就歸類咗去呢個兒童館嗰邊嘅，陣間都會見得到。咁而家見到嘅呢，就係一啲英文書啦，咁呢一欄呢，就係歷史書嚟嘅。咁我哋一出 lift 呢，其實就會見到呢一欄先嘅，就唔係見到博客來書店嗰個招牌。咁而家見到呢一啲呢，就係一啲繪本啊、漫畫嘅書嚟嘅。咁呢一個 area 呢，就係 for 你坐喺度睇書嘅一個閱讀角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去轉角位望一望呢，就會係呢一個係一個兒童館嚟嘅。咁就有我啱啱所講嗰啲 board game 啦。
咁除咗兒童書之外，其實佢教育類嘅書都會放喺呢一個兒童館嗰度嘅。咁綠色草皮嗰度呢，其實就係俾你去另一邊嘅一個超下，可以俾你望下書嘅位置嚟嘅。咁其實成個博客來書店，我覺得最大嘅唔好處係呢，因為佢其實有間喺度嘅嗰間。我唔知係因為夜晚太靜定係咩原因啊，佢個音樂係非常非常之大聲。咁我覺得如果你係書店嘅一間 Star 分店或者係 coffee shop 都好啦，其實嗰個音量係應該要收細咯。如果唔係呢，其實係會幾影響得到閱讀嗰個感覺嘅。咁我嘅台北之旅呢，就嚟到呢一度啦，聽日我就會出發去嘉義啦。究竟嘉義嘅燈節會有啲咩睇呢？咁你哋就要密切留意我下一段片嘅介紹啦。咁我今次呢段片呢，就拍到嚟呢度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，歡迎你哋俾一個大大嘅 like 我啊，因為你哋嘅 like 呢，會係我 upload 片拍片最大嘅鼓勵嚟嘅。我係采妮貓，歡迎下次再嚟睇過啊，拜拜。